急凍豬肋骨呢，又平又抵食，幾十蚊就有成20條。除咗中式嘅炆同西式嘅焗，韓式豬肋骨呢就好似燉菜，然後可以個汁呢好似湯咁樣撈飯食。豬肋骨記得要出水洗乾淨，然後落咗啲調味料之後呢，就炒下佢。炒嘅步驟呢，要俾啲耐性啊，要炒到啲泡菜明顯係縮咗啲，咁先至係之後加啲熱水落去呢，就會煲到好味嘅湯汁。最近呢，我有啲傷風喎，以前呢，我會喺晏晝好攰啦，咁我就會飲咖啡或者食甜嘢，而家我就好養生啦。即係香港人個個都知道就係好熱氣啊，就要清下熱啊。但係當然啦，我知道我食呢個泡菜排骨呢，咁又係熱氣嘅，不過我覺得食少少都冇問題啩，係咪啊？有陣時呢，我真係好懶，唔想煮太多呢，咁我就真係搞掂呢啲味餸咁就算啦。就咁啦，下次見，拜。